又帶住大家去旅行打golf法。今次我哋嚟到呢個非常之出名嘅地方，就係日本嘅富士山啊！對住個富士山打golf係點？睇埋今集就知道啦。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又收睇一個 Tuesday Channel 啦。今日咧我哋嚟咗日本，咁而家咧就喺東京嘅近郊啦，係喺富士山附近。我哋喺御殿場東明 Golf Club 裏面嘅。咁咧一陣間咧就會去打呢一個18洞嘅球場啦。咁一陣間我希望咧就可以影到一啲好靚嘅富士山嘅背景嘅 video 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差唔多時間開波啦，我哋。御殿場對於香港人嚟講呢，最出名當然係佢哋嘅 Outlet 啦。喺御殿場 Outlet 揸大概15分鐘嘅車呢，就會嚟到呢個東明嘅高爾夫球場啦。御殿場東明高爾夫球場呢，係 PGM 旗下嘅高爾夫球場之一。想知點樣 book 日本球場嘅話呢，可以去翻樓下嘅連結睇翻我之前有一集係講如何預訂日本高爾夫球場嘅。呢個東明高爾夫球場呢，我都係傾 PGM 嘅 app 上面 book 嘅。嚟到呢就會見到有少少嘅 pro shop 啦，大漏嘢都唔使怕，可以喺呢度買嘅。登記完之後呢，就準備開波啦。我哋今日呢就係打第10號洞先。呢一個東明高爾夫球場喺1978年9月咧已經開幕啦，都有翻咁上下歷史，所以你睇下周邊嘅樹木係幾咁高大，幾咁靚。一嚟到呢個洞啊，就瘋狂咁打卡啦。10號洞係一個趴科嚟嘅，有3種顏色嘅 T 啦，藍 T、白 T 同紅 T。呢個18洞趴72嘅球場總距離咧係6193日，屬於一個比較短嘅球場，所以我今次試下打白 T 先。開波位其實都非常之窄嘅，一個唔留神呢啲波咧就會彈咗去啲樹木裏面啦。快咗好多，所以呢 driver 嘅失誤呢可以非常之大。嚟到打第3桿就開始見到個富士山啦，好靚啊！我呢個富士山景啊，超靚！哇，呢個富士山景不得了啊！哇，今日咧天氣超級好，咁而家咧大概係13、14度左右啦。一陣間咧晏啲應該再暖啲嘅。咁而家咧其實我係着咗一件 J Lindeberg 嘅長袖防曬衣啦，跟住再加一件冷衫仔。咁啊下面着咗條厚身嘅絲襪，同埋有個叫做咩襪套，已經好夠暖啦。咁一陣間可能咧再熱啲就要再除衫嘅，因為今日有太陽。因為之前1、2日咧，如果冇太陽嘅話係好凍，好大風。咁而家咧，我哋就等緊我哋嘅第2個洞，即係呢度嘅 hole 11，係一個3桿洞嚟嘅。咁等陣就打完啦，我哋就可以開波啦。接住嚟到 hole 12，開始真係有啲熱啊，連件冷衫都要除埋啦。hole 12趴4，你睇下個 fairway 幾咁平坦。果然係天氣好，心情好，打波都好啲啊！而家呢，我哋就喺第12號洞，係一個趴4嚟嘅。咁呢，今日呢，就架頭車，只要每個人呢俾多550 yen 呢，咁我哋就可以上埋 fairway 啦，嗰架車。咁所以呢，我哋就梗係俾啦。咁而家就可以上埋 fairway，咁啊快啲啦打波，同埋冇咁攰啊個人。好啦，可以開波啦！快咗好多添，個風又。呢個洞呢，就係
第13號洞。咁咧打咗幾個洞咧，同埋我哋睇咗地圖咧，呢個洞都幾係呢一度啲比較 typical 嘅洞嘅設計啦。咁咧佢係好直嘅，由我哋呢個 T 台咧一望咧，其實就會見到嗰個支旗噶啦，好直嘅，直不甩。咁前面咧都有一個崩卡，兩個崩卡啦，唔係話好難。睇落咧好似好容易，但係其實咧，如果你 driver 咧係經常性會 draw 飛嘅話咧，其實都好麻煩，因為咧睇落好似好闊，但係其實咧都唔係話真係闊到你任打都得嘅，好容易咧就會跌咗去其他嘅 fairway 咯，其他隔離洞嘅 fairway 啦。差唔多要開波啦！聽下打中棵樹幾咁響，橙樹啊！今次去打波之前喺日本都有 shopping， 所以咧一落場就即刻可以用新杆啊！終於買到支新杆，就係我一路咧都爭嘅6號鐵。今晚咧可以喺嗰度搵到有白色杆身啦 ，Flex A 嘅。哦 no， 6號鐵。御殿場東明高爾夫球會呢係一個喺森林嘅平原場，所以呢見到喺附近呢啲樹木都非常之高大啦，但係呢個球道係相對平坦，起伏呢亦都非常之適中嘅，唔會好似山場咁有太多嘅高低起伏咁黐線，打起上嚟都非常之舒服。最重要嘅呢就係有非常之靚嘅景色。18個洞裏面有16個洞呢都係會見到好靚嘅富士山，同時呢亦都可以享受青蔥嘅森林啦，同埋呢好多雀仔喺度唱歌噶，好似我哋嗰日咁樣，天氣非常之靚，個景真係一絕啊！終於嚟到呢第17號洞，第17號洞呢就係 Par 5嚟嘅，咁睇落呢好似都有啲難度，因為呢嗰個 fairway 比之前嗰啲窄啦，同埋呢都有啲高低起伏啊個 fairway， 睇下打成點先。唯獨喺呢一個洞會感受到少少山場嘅影子，球道窄啦，仲有好多波浪形嘅起伏添。見到有啲落位。開得唔係咁好添，飛去 fairway 左邊嗰啲黃色樹下面啊！趁唔到個波先。哇！但係呢個洞咧好靚啊，啲黃色嘅樹。而家咧又係等緊前面嗰幾組，因為咧今日 slow play 得好緊要啊！前面嗰組我見到佢都係等緊前面嗰組。而家咧就第18號洞，咁打埋呢個洞咧就可以去食個 lunch 之後再打波。呢個洞都幾靚。哇！前面打完啦，我準備開波啦。我哋拍攝當日呢係11月尾嘅時候嚟嘅，所以呢天氣都唔係話非常之凍，日頭呢都有10幾度啦，喺夜晚呢就5度左右，而且呢喺呢個時候呢都會見到非常之多嘅紅葉，天氣呢比較乾燥。呢個超靚！有太陽底下打波唔會話太熱，亦都唔會話太凍。如果嚟富士山周邊打波呢，都建議大家揀大概11、2月頭啦，或者係5月嘅時候，就會見到富士山個頭頂有少少白毛，天氣唔係太凍，適合打波。第18號洞嘅 green 超靚，背景係呢個富士山啊！嚟到呢個洞記得影相。哇，好嘢！打完9個洞可以去食飯啦。頭先呢，好驚話喺個 green 嗰度呢，見到呢有隻烏鴉飛咗埋嚟我哋架車度，
好彩我哋個車上面冇嘢食，如果唔係咧，就實俾佢擔走咗。所以嚟日本打波咧，記得嘢食一定要擺好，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有烏鴉擔走啲嘢食㗎啦。喺日本打波有中場休息，完咗9個洞之後，我哋而家去食晏啦。攞住呢張卡就係去食飯啦。出去打波唔好失禮人，除咗上去球會之前要洗乾淨隻鞋之外，入到餐廳之前亦都要除帽，呢個係高爾夫球嘅禮儀之一。嚟日本打波最正呢，就係9洞同9洞中間呢，係有一個好正式嘅食飯嘅時間嘅，咁啊通常係8個字或者9個字啦。咁我哋一返到嚟嘅時候咧，佢就俾咗張卡我哋嘅，就話我哋一陣間1點半咧就要喺Outcourse 嗰度開始噶啦。咁所以食埋飯咧，去個廁所咧就差唔多。咁啊食飯通常就係一係佢走過嚟點餐啦，一係咧就係用呢個 iPad，好似平時我哋點嘢食咁樣撳嘅就得㗎啦。咁同埋咧，我哋係今次呢一個價錢係包埋嘢食嘅。咁如果有啲你想食豐盛啲啊，即係食啲咩炸豬扒嗰啲，就可能要加多幾百 yen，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咁呢個咧就係最 basic 嗰個餐，唔需要加錢，有一個梳白啦，同埋有一個飯啦。咁咧一陣間食完呢個之後咧，就會要開波啦。好啦，轉頭再講啦。死法啦，好眼瞓添，等到，因為咧前面咧而家又係，你啱啦，又係我前面嗰組都等緊再前面嗰組，前面嗰組好慢，唔知係咪因為再前面嗰幾組都好慢。食完飯而家喺度等冇人咁樣咧，但係呢個球場咧，我覺得頭先我哋係打未夠先嘅，咁個未夠俾我嘅感覺咧好的色啊呢度。因為咧佢比較多短嘅 Par 4啦，咁頭先嗰9個洞都係得一個 Par 5，仲要唔係特別長嘅感覺。咁同埋咧佢冇乜崩卡，係好少崩卡應該咁講。同埋咧係冇，好似得一個三光洞要過水咯。其他嗰啲全部都冇水，亦都冇山崖啊，冇成嘅，全部都好平。係啦，可以講下呢個啦。呢個咧就係咧，呢架車咧會提醒我哋咧，前面嗰架車已經距離我哋有251啦，咁就可以開波。咁樣就保證啦，我哋係有安全嘅距離先開波，咁就唔怕會打到人啦。咁所以通常我哋喺架車度等咧，聽到呢個聲音之後咧，咁我可以開波啦。除咗有發球提示之外咧，呢一個電子球筒咧，仲會提供一啲關於呢個球洞嘅攻略啦。大概係點樣打，應該前面會有啲咩障礙，有中文、韓文同埋英文選擇嘅。秋天嚟呢度打波，除咗有好靚嘅紅葉，仲有後面嗰啲毛毛草啊，呢個開波位咧都非常之適合影相。咁而家咧就喺第8個洞打埋一個洞，仲有一個洞就收工啦。咁而家係大概3點零鐘啦。個天咧其實都開始暗暗地嘅，所以咧涼咗好多。你睇下，我都着翻多啲衫先可以繼續打，因為都幾涼啊，冇咗太陽。好啦，呢個第8號洞Par 4。我哋嚟到最後一個洞，就係 In Course 嘅第9號洞。咁咧終於就打完呢個18洞啦。咁就發現咧後9即係 Out Course 嗰9個洞咧，我覺得個 layout 咧就簡單啲嘅。咁咧同埋個景色就靚啲啦。咁但係前9即係1號洞到9號洞咧就特別啲嘅，會比較多啲dog leg 啊。但係咧就冇咁多靚嘅景色，
即係好似得一個洞會見到富士山嘅，但係後九嗰18個洞都後九個洞咧都好多個洞可以見到富士山，前九就係少啲嘅。同埋可能我哋而家又開始天黑咧，個感覺就冇咁靚，同埋開始有啲凍啦。好啦，咁今日就不停喺度等人哋幾時打波。咁而家咧最尾呢個洞咧都係繼續等緊嘅。咁睇下陣間等完開波咧就收工啦。而家嘅時間係下晝3點50分。估唔到臨走前有驚喜，喂，好靚喎！富士山先生喺度喎，就喺度富士山。富士山先生喺度，好，大家就陪我一齊打埋最後呢個洞啦。今日個崩塔添。好啦，又係話咁快呢，我哋又打完18洞，可以返去啦。沖完個涼啦，又浸咗個溫泉仔，而家呢就俾錢先。金額を確認の上、お支払いボタンをタッチしてください。啱啱數先，佢冇銀聯喎，原來。揾得。OK，咁今日咧我就用咗19,310蚊，就有埋嘢食嘅，同埋咧又可以上埋 ferry 嘅。咁其實咧，除咗可以用卡俾錢之外咧，當然係可以用現金噶啦。就係咁樣咧，就完成咗啦。跟住咧，就將呢個 locker 嘅鎖匙咧，就擺翻落去，就係咁簡單啦。走咯！好嘢，咁就打完呢個18洞啦，係我第一次喺富士山山腳嗰度打波嘅體驗嚟嘅，咁我覺得好開心。咁咧就希望大家睇完我呢集咧，就繼續支持我啦，記得要 subscribe 啦 ，forward 我啲片俾朋友睇啦，like 同埋睇多幾次，俾啲 comment 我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你睇下，而家只係5點咋，個天已經黑齊啦，都唔知去邊度揾嘢食添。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